Hello，大家好，我係 Hannah。Hello，我係 Yuna，我哋係 Ina Ina 同同你你傾傾。喂，Hello，我哋Hello，咧今日講啲咩咧？我哋今日講一個都幾特別嘅主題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要講送禮物啦。係啦，呢個係啦好，OK，啦，我哋會講好多好多關於送禮物嘅嘢啦。咁我哋而家首先講下，即係喺唔同，即係對唔同人嚟講，我哋送禮物有啲咩特別啦。咁我哋可以講下，係啦，即係屋企人啊、父母講咗先啦。咁你有冇咩特別啊？OK，老實講咧，我嗯應該其實我係好少送禮物俾我父母咯，真係，嗯嗯我應該係嗯嗯我係我好少係點講咧，即係例如我知有啲人就咩父親節啊、母親節啊嗰啲日子會送，但我係求其嘅咯，就係亂嚟嘅，即係可能求其有個節日諗下可以送俾佢喎，咁我咪送咯，或者我明啊，即係你係啦，係嗰啲經過見到哇好靚喎，就送一送啊咁樣。係啦，或者我係嗰啲即係因為我而家唔係香港啦，咁所以我有陣時可能喺呢邊見到有啲嘢，即係覺得幾好啊，或者幾啱我屋企人咁，我係覺得好啦，咁我買一個送俾佢哋咁樣咯。係咯，我通常都係咁樣送禮咯。我比較少係即係因為嗰節日而送咯。但係我明啊。我都你呢會咯，你講嗰啲即係有陣時突然之間見到啱送，我都有，但係我好少啦，多數都唔到，係咯，因為佢哋都就話唔會要啦。咁但係我好多送禮物就係我係成日都係送機票咯，即係我係 always 咯，係啊，即係父親節、母親節啊，或者一啲生日我都話送即係機票咯，因為我會想去旅行啦，咁佢哋對去旅行都 OK，咁我就話請佢哋去旅行咯，個機票我出咁樣咯。咁呢啲就係我屋企嘅禮物咁樣咯，但反而我好少收到我阿爸媽嘅禮物咯，多數都係生日蛋糕啊嗰啲，或者平時咯，我阿媽都係。係咯，你係平時咯，係啊，但我哋真係好多禮物收噶啦，其實真係。我係相反嘅，我係即係逢節日，我都係會收禮物。我係通常收禮物，我會同我阿媽講話我要儀式感嘅話，即係佢會講，但我都好多禮物收啊。我反而係自己我會買禮物咯。如果係嗰啲特別日子，會買禮物俾自己咯。但係我阿爸阿媽，我阿媽就送好多禮物俾我嘅，即係平時成日都咁樣咯。咁如果朋友咧，定你有咩講啊？阿爸阿媽，我哋跳過去朋友咯。好啊，朋友你有冇咩特別啊？朋友其實朋友我係睇個人，即係我都係即係有好多唔同朋友，咁可能你都會知有啲朋友咧係即係比較上佢哋會即係可能你有朋友 A、朋友 B、朋友 C，咁你覺得C 係平時唔會送禮物俾我嘅，咁我都唔會自己唔會送俾佢咯，因為我其實係覺得某程度上送禮係都要包含回禮呢樣嘢咯，即係可能例如人哋送咗2000蚊嘢俾你咁樣，咁你都要送翻2000蚊大概咁上下嘅嘢俾你咁樣啦。即係我覺得有陣時係要咁嘅，即係我又覺得唔一定係即係2000蚊，但係冇理由，即係你淨係收人哋嘅嘢，但係你生日唔送翻俾人哋咁樣，生日或者我都唔知咩節日啦。咁但係即係我睇嗰個人咯，但係通常 friend 其實係我而家老實講，我送禮物嘅話，我真係諗唔到生日可以送咩俾個 friend 咧，有陣時。我真係諗唔到，我反而覺得可能請食飯。但係你話平時即係如果手信嗰啲都係計禮物咧，咁我就有嘅。其實係啦，都成日都送俾 Hannah。係啦，即係成日真係。我都覺得生日禮物係有啲難諗嘅，因為而家即係一味喺度話好有錢，係啦，我哋個有啲年齡嗰個劇咯，係啦。係咯，但係都即係生日蛋糕啊嗰啲，我都係嗰啲啦，食嘢啊嗰啲。係咯，嗰啲我都係，但係嗰啲都 OK 嘅，我覺得。我覺得係，因為冇一啲嘢係真係好啱送咯，其實有陣時又真係諗唔到。係啊係，但係我 friend 我多數可能我係突然間喺屋企炒，唔係即係我屋企炒啲嘢嚟送咯，即係我唔係話嗰日冇嘢，係唔係垃圾嚟嘅，係真係。即係我係特登買嚟送俾人嘅，諗住即係我買嗰陣時，但我好少話突然間覺得呢樣嘢係一定好啱某一個人啦，即係我超級少呢啲嘅，但係我會覺得呢個嘢好得意喎，我想買嚟送俾人，即係我會有呢啲啦，咁樣我就會買翻嚟啦，之後就可能放喺度，放喺送禮物嗰度，
咁之後就突然間見呢個 friend，我突然間想送禮物啦，唔知係嗰日就會拎個禮物送咯，即係好多呢啲咯，即係可能小則，即係可能有啲貼紙啊，有啲化妝品啊，即係有啲咩雜不楞，係啊，即係雜不楞咯，但係 OK，或者一啲得意嘢，啲公仔啊，啲Jelly Cat 啊，或者即係嗰啲咯，係咯。即係我朋友就係呢啲咯，但係我就冇乜特別，係咯。我醒起咧有一次，即係呢個唔係好算禮物啦，但係都算算地啦。即係話說有一年我生日啦，咁然之後即係我潛意識，即係我有少少覺得，即係可能有時你送唔到禮，即係我覺得我明嘅，即係我哋個年齡係有少少喺尷尬嘅位置啦。咁所以有陣時送禮物又唔係，但係即係唔送又唔係咁樣啦。咁但係至少起碼你會送個蛋糕㗎嘛。我覺得蛋糕都算係禮物嘅一種啦。我覺得都某程度上算咁。即係我覺得蛋糕點講咧？即係我覺得我哋個年齡又未去到話買啲嘉頓蛋糕，即係未去到誇張到要買嘉頓蛋糕。我覺得我哋呢個年齡係 afford 到起碼Dude Bakery 啦，即係 ABC 第一個字頭。你知啊？你知唔知我講邊間？應該知，即係地鐵啊，大家都有嗰個。我知。咁咧有一次咧，有一次我生日嗰年咧就收到我個 friend 送俾我嘅嘉頓蛋糕啦。我嗱理順翻先，雖然我俾個名叫做蛋糕，但係其實佢只係一個麵包，朱古力 muffin，朱古力雪芳包啊。我即係，我覺得係咯。自此以後我就覺得，我諗我唔同佢係冇呢個回禮送禮呢樣嘢會發生喺同佢識嘅一生之中。所以我覺得嗱，即係我覺得有啲嘢就係，如果你唔係真係負擔唔起一個似樣啲嘅蛋糕，其實我覺得可能唔送仲好。哦，都係，因為其實係有少少難受，我覺得有啲失望咯。係有少少難受，因為個問題係我之前送俾佢嘅係就係嗰啲似模似樣嘅蛋糕咯，但係即係結果我收到嘅係嘉頓麵包，咁係我就有啲 hurt 嘅。其實老實講就我會有啲失望，咁所以我覺得。但係其實我未試過有呢啲情況，即係你而家咁樣問我，我又覺得冇乜嘢。但係嗰日你食過，我未試過，我好似知邊個係，我好似知邊個，我記得係隱隱約約有呢件事。但係咧，想當年咧，我係真係好失望，即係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可以。但我真係未試過啦。但係我希望大家都明呢個失落咯，即係即係你點諗都唔會，你點諗都唔會諗到你一生人之中一個唔係細路仔，即係唔係一個小學生嘅年紀會收到一個嘉頓雪芳麵包咯。仲要，但係有啲人可能覺得，即係除非你冇錢一班人咯，但係你唔係嘅話就真係，係咯。係啊，我覺得所以送禮呢樣嘢都真係個學問啊，真係。係都係學問，但係我就啲 friend 就冇咯，多數都 OK 嘅。或者但我好似冇乜收過啲 friend 自己整嘅生日蛋糕，我好似有試過整，都好似冇咯，自己整就。我都冇整過禮物或者整蛋糕咯，我都冇。我有收過整禮物咯，咁亦都係啲手作嗰啲咯，咁嗰啲都。即係我覺得我中意嘅，其實我覺得我係中意嘅。即係你話寫即係生日禮物，就可能寫嘢，即係手作嗰啲，即係小手作嗰啲係我係中意。因為你咁樣送禮物俾我，其實我真係唔係好啱咯。我有收過一啲禮物，但係即係貴貴地，但係我係唔啱用我嗰陣時真係。即係但係我都好珍惜嘅，所以我就放咗喺度，但係唔會用佢咁樣咯。係咯。但我覺得如果即係。嗱，講下即係中意嘅人啦，如果係或者另外一半，我覺得我想講中意嘅人，我覺得可能都係，我覺得可能如果另外一半就係整手作啦，真係或者整送花嗰啲，但係我覺得可能如果中意嘅人就可能係真係一啲，可能一齊咁啱有啲回憶啊，少少回憶咁樣咯。係咯，即係有啲得意嘅嘢咯，唔識講啊，即係可能我見到呢個嘢諗起你啊，即係呢啲咯。我有少少唔同，我覺得如果係情侶之間咧嘅話咧，我覺得其實因為你又送啲，就我覺得如果你肯付出去問嗰
個人周邊嗰啲人，即係話，你知唔知啊邊個中意咩啊咁樣？我覺得嗰啲都好 warm 嘅，難噶，我都好 warm，但係其實我覺得冇咯，其實問唔到咯。即係如果我男朋友，即係如果呢個男朋友問你，Hannah 想要啲咩？咁其實你答唔到噶喎，Yuna 我覺得 Yuna 答唔到啦。你點答啊？即係如果而家真係有呢個問題，覺得你好難喎。香水啊，即係咩？嘢食啊？我應該會，我應該話有你就得啦。我應該諗唔到啦，就話有你就得。咁但係我如果真係要諗，我覺得我應該話唔使化妝品咯。我話唔要啲咩咯，因為可能例如 Hannah 已經有好多化妝品，我咪話你唔使再送化妝品俾佢咯，衫佢都唔需要咯。我諗可能係送啲手作咯，會叫佢係咯，我都覺得手作咯。我可能都係手作，因為都諗唔到咯。我覺得好難送喎，其實即係除非嗰日好有錢，我個男朋友咁，我就可能話到送愛馬仕，送愛馬仕，係咯，愛馬仕、愛馬仕。Hermes 真係 Hermes， 係咯，我會咯。如果佢好有錢，我會哇大講，笑死，真係啊！但係我覺得有陣時又唔係真係錢咯。我有陣時如果係唔係就算你個另一半啦，唔係真係好有錢，咁可能真係普通，即係都係普通人啦，都係同我哋大家都一樣，都係普通人咁樣啦。咁我覺得可能會話用開嘅香水，其實我都 OK 啊。其實佢送。只要佢唔係送啲好廢嘅，其實我都 OK 嘅，即係唔好送嗰啲咩。我覺得手作其實我真係 OK 嘅。我係好 OK，因為係咯。即係我唔知有啲咩，有啲嘢可能其實佢哋送鞋嗰啲我都覺得 OK 嘅，其實都係。即係我唔即係。嗰啲有啲難喎，即係你嗰啲唔知啱唔啱，唔知好唔好着，係啊，又唔知好唔好着咁。嗰啲有啲棘棘地啊，我覺得。即係佢冇送書啊，嗰啲因為我覺得有啲書係有啲好睇人哋中意咩書噶嘛。咪即係除非佢覺得嗰本即係原來嗰樣嘢個好好睇咯，或者好啱我，咁我咪多謝佢。我應該會即係我係真心多謝嘅，我啱。我明，即係我會要咯。咁係啦，但係我覺得其實即係送咩都好難咯。係另一半就係，但係我覺得始終另一半會真係好了解你。咁我諗佢都喺日常生活中，可能你隨口噏過，喂，我想要乜乜乜，咁可能呢日佢生日咪會送俾你，或者情人節啊，或者聖誕節，我覺得會有呢啲嘢發生咯。哦，係，但係我覺得你話送禮物俾即係另外一半呢啲或者中意嘅人難咧，但係我覺得翻工係真係仲難咯，即係同事如果上司，即係你有陣時又，但係上司其實有陣時即係叫做都其實要送下禮物嘅，即係打好關係嘅。但係同事我都會送咯，但係就可能送晒俾所有同事咯，即係可能送啲朱古力啊，如果你個係咯，即係所有人可以咯，通常都係。我都有送過一啲即係嘢食啊，類似就可以。你有送過蜜咯？係送過蜜咯，但係咁咪有啲搞笑咯。但係我就冇乜所謂，因為我嗰陣時已經冇做，咁即係我就可以送蜜咯。我送2對嘅。係啊，但佢哋嗰度有成6個人啊，6幾起碼係啊，再長嘅係6個，再長有6個啦， 7個啦已經。送咗個蜜咯，2對蜜咯。但係好似大家都幾想要啊，知？係啊，但因為都 OK 嘅個蜜，咁之後就係咯。係啦，唉，咁樣咯，但係真係比較好笑咯。係我當時都在場，我覺得個情景有啲好笑啊，好笑啊！但係我覺得同事我就冇乜收過同事禮物，都係手信啊，即係所有人我都係啲咁樣咯。係啊，即係呢啲都啲人都係容易會送呢啲咯。係啊，我突然間醒起咧，我有試過送嘢俾即係因為我呢邊有啲文化，即係可能你平時去開整頭髮啊或者整指甲啊嗰啲地方，你會送我送嘢咯，即係我有試過送啲禮物俾幫我整指甲嘅女仔咯。我覺得 OK 咯，如果你整開，因為同佢 friend 啊嘛，即係我都真係同佢吹水，咁我覺得可以送。friend 我覺得可以。有陣時呢啲少少嘅禮物都係即係都係一個幾好嘅。我都覺得係幾好嘅心意啊！即係又係即叫做朋友咯，多個係咯，即係可能結婚會請飲咯，係咪？結婚會請飲，係咪結婚會請飲嗰啲關係？係啊，咁又誇張咗少少。嚇，結婚唔會請飲，我結婚會請佢飲喎。如果你話已經去到，係啊，吓？係咩？
如果你話我已經平時送晒禮物俾佢啊，我有送啊，即係如果我次次翻去都送。真係成日見嘅話，我會咯。哦，唔係啊，但係因為佢喺香港嘛，咁我唔會成日都見到佢，即係可能半年見，即係一年見2、3、4次咯。咁但係佢有傾偈嘅。咁都 OK。我偏少呢啲關係咯，好似又反而冇乜。因為你平時都好少去真係去整呢啲。我都有，但係regularly 唔係都係可能都比較少。我睇即係可能係咧，我有少少鋪頭員工咯，變咗。我有少少係睇身份同嗰人做 friend 咯。咁如果咁呢個一定噶啦，唉呢個送嘢俾佢，呢個真係鬼唔知咩，一定噶啦，笑死！但係你係覺得即係心意緊要啲啊，定係即係實用性緊要啲？即係所有人，即係可能就算屋企人啊、朋友啊，即係中意嘅人啊，定係同事啊，定係點？我覺得係其實。嗱，即係好老土呢句，我覺得心意係好緊要嘅。但係，因為但係，我覺得你個禮物唔可以太離譜咯，即係好似加朵雪芳麵包。唔係，我而家講緊實用 vs 心意咁。我真係咁實用，你係真係食到，你可以食飽肚噶嘛。OK，對唔住，即係你生日嚟嘅 OK。係啊，所以我咪覺得即係講緊可能銀包 vs，即係可能一個實用嘅銀包，但係可能你唔中意。咁，但係我係唔得咯。我覺得我中意心意多啲嘅。但係我都覺得，就算我真係覺得個銀包唔係啱我嘅，但係我覺得佢可以諗到，見到呢個銀包嗰時諗起我，即係送俾我，咁喂我多謝佢，我已經好開心咯。係啊，我都覺得心意係緊要，因為我係嗰啲好注重背後歷史嗰啲人咯，即係我就算買一樣嘢，我都係嗰個感覺咯，instead of 嗰樣嘢咯，即係我係一個咁嘅人啊。即係所以對我嚟講係真係心意咯。即係我係真係覺得心意，但係你話實用其實冇，即係其實我覺得實用嗰啲嘢，如果真係好需要，即係如果真係有需要嗰樣嘢，已經買咗咯。係咯。但係你話想要，其實我唔係一個慾望真係好大嘅人，我覺得可能有陣時，即係我可能想要嗰啲嘢唔係真係特別貴咯，所以我就會買咗咯，自己已經。即係叫做。即係有啲人，但係其實有啲人想要啲咩㗎，我都唔知喎。有機會會想要啲咩㗎？即係禮物嚟講。我覺得真心嘅，我覺得有啲女仔會女仔會想要等陣先，嗰啲即係名牌小名牌嗰啲袋咯。嗱，我唔可以 stereotype 每個女仔都想要嘅，但係我覺得有一部分人係應該可能暗底即係心入邊有少少呢個諗法咯。都係，或者可能想收啲。其實我絲巾仔咁樣啊，係咪嗰啲嘢？即係但係絲巾仔名牌絲巾仔喎。咁對我嚟講就係變咗心意咯。係啊，即係我而家呢個就變咗心意。唔係，名牌絲巾仔我又我都唔知，我唔知喎，呢個真係，我都唔知係心意定係實用咯。但係我覺得有啲人會都有自己嘅定義嘅心意。都係，咁但係我其實公仔嗰啲我都幾中意嘅，但係其實嗰啲都幾廢嘅。講真，但係如果你係中意，就係變咗實用咯，咁你可以掛住。係啊，真呢個都真。名牌仲有啲咩名牌鏈啊嗰啲都其實都 OK 嘅，都有人送嘅。我好似之前都有見過人哋送，都幾好啊。我覺得好似係情人節人哋買俾個女朋友好似咁樣，但係個男仔好似我記得係唔係好，即係唔係好知個女仔中意咩款，之後叫啲員工試下咁樣咯，即係我見到，咁之後就試完之後覺得幾靚就買，咁我覺得呢啲真係好有心意啊。其實講真，因為男仔真係好少買禮物啦。係啊，我都覺得係。但係你嗱，即係而家我哋講咗好多啦，即係點樣送禮物啊，有啲咩，即係你有收過一啲好伏嘅禮物啊，或者一啲即係送俾點樣送咩啊，或者中意啲咩禮物啦？你有冇啲咩即係可以俾觀眾大家，即係有啲咩可以覺得可以送俾即係送俾其他人嘅禮物咧？即係可以諗下，因為我有諗過，如果一啲即係可能你話低啲預算嘅話，就可能真係一啲可能杯啊。一啲可能公仔掛出街，即係一啲飾物掛出街嗰啲啊，或者啲即係覺得學生可能可以係啲筆袋啊，或者唇膏啊，係咯，即係呢啲就比較低預算啲咯。我覺得即係如果你話高預算，我會覺得可能即係香水係一個我幾中意啊，係咯，首飾咯，或者一啲即係
Pop Mart 有啲可能盲盒嘅一啲比較偏貴，有啲可能公仔或者好大隻嗰啲，一啲人會中意嗰啲咯。但係我覺得你要真係知道嗰個人中唔中意係最緊要咯，買翻嗰樣嘢。但我覺得唔好買護膚品，喂，護膚品係真係避雷，我覺得護膚品，因為呢啲唔係啊，真係避雷啊！即係你唔好話我情人節我送嗰啲護膚品俾你，我母親節送啲護膚品俾阿媽，即係我覺得唔係阿媽 OK 啊，阿媽還阿媽 OK，但係你唔會將嗰樣叫做母親節禮物，都係嘅，即係除非佢指明嗰個牌子咯。我突然間醒起咧，你講完護膚品，有另一樣嘢，我覺得都唔係好適合，即係又唔係真係再難咯，但係有啲唔適合就係嗰啲咩 hand cream 啊，都係，即係其實我覺得香水都，但 hand cream 好多人送，唔係香水係嗰啲用開個款咯，唔係，但係因為有啲味好，你中意，人哋未必中意噶嘛。哦，hand cream 都係，即係有啲人覺得好呢個味好臭。你知唔知我用開咩味嘅香水？唔係 Carina 同款啊。唔係嗱，但係其實我唔知點解佢會咁啱同我中意同一隻味啫。即係我覺得嗰個唔算好中意，我係中意佢同一隻味咯，真係即係唔係你不如你講下你中意咩調啊？即係嗰啲咩 Woody 啊？我唔識喎，我唔係中意 Woody 啊，但係而家我學習中意 Woody 咯，我呢排對香味好有研究。我之前上咗一個香水嘅 class，我話呢啲離晒題，我哋冇講香水。係遲啲我哋再話俾大家聽。如果有人想知，係啦，因為我好 pro 啊，而家就唔係即係講笑，係啦。咁都係嘅，香水都唔好送嘅，可以送啲實用啲咯。唔係，我覺得有 budget 其實買嗱，即係如果得好大 budget 我覺得你未去到袋嘅 budget，即係名牌超名牌袋嘅 budget 咋，我覺得係電話咯，啲 AirPod 啊，其實呢啲都好實用啊，即係又實用又一定中意咯，係冇雷咯，同埋你用嗰陣時你會一直 keep 住用噶嘛，即係咯，即係當你去到即係可能你而家有6、7千蚊港幣嘅預算，咁就呢啲咯，即係 AirPod 啊。呢啲我覺得係實用，或者有啲人會送 Dyson 風筒啊，即係呢啲咯。哇，好貴啊！係啊，好貴啊！即係如果你話去嗰度咁有預算，冇乜預算就係一啲簡單嘅嘢咯。其實我覺得如果送禮咧，我覺得一啲 friend 嘅好重要嘅日子，我可以送得好誇張咯，即係可能例如結婚啊，或者結婚嗰啲一定可以，或者我想佢有細路仔，我已經喺度 FF 緊可以送嘢俾。嗱，我想講一件好誇張嘅嘢啦，即係我而家有一條戴緊嘅鏈，係我阿媽結婚嗰陣時，佢個 best friend 送俾佢噶咯。但係佢而家個 best friend 冇聯絡噶咯，但係而家係我成日都戴住嗰條鏈咯。係啊，但我覺得條鏈係俾到我好好嘅 good luck 咯，我唔知點解，即係對唔住大家，我有啲迷信，但係我覺得佢嗰個鏈係真係一個好好嘅生日禮物咯。但係有少少，即係一個我覺得係意大利嘅牌子，即係我唔係好識嘅牌子咧，一個鑽石，一個深深鑽石，係低啲就嚟有。我幾中意嗰度，即係而家變咗我喺度戴啦。Yes，咁所以我覺得講真呢啲嘢就真係可以保存好耐咯。即係我覺得唔好買啲用完就即係冇咗嗰啲嘢咯。哦，都可以咁講啊，即係你唔好問 mask 咯，我覺得即係我覺得你話少日子可以咯，但係你唔好人哋生日買啲 mask 無啦啦。我未收過啦，我唔知啊。但係我覺得如果有陣時你冇乜所謂，嗰個人又冇乜所謂都可以嘅，都係嘅。但唇膏其實有陣時你唔知佢中意咩色噶喎。唇膏唔係咩？我未收過唇膏啊。我知有啲 friend 中意咩色。哦，咁都係嘅。好啦，我未收過唇膏，好似暫時禮物嚟講。真噶？係啊，我好似反而冇咯。我收得多都係一啲。手作啊，或者啲其他嘢，林種種咯。但係我就自己就會真係我係好，其實我覺得我係有儀式感嗰啲人嚟㗎。我真係會送禮物俾自己咯，即係我係即係我係會大節送個禮物俾自己。你仲有啲咩即係禮物 suggestion 可以俾大家？定係諗唔到？有冇諗到？我覺得即係有錢真係電話嗰啲 OK。
真係講真，嗰啲真係好誇張。係好誇張。我覺得可以送水樽咯。其實機票都 OK，水樽我都覺得 OK。或者送，不過其實講真，我覺得可以送嗰啲咩 gift card 咯，Zara gift card，可能1000蚊港幣咁樣，你俾佢自己買想買嘅衫，我覺得都 OK 噶，老實。但係我覺得咧，當你有預算嗰陣時，你就即係唔係，即係當你個人唔係真係好缺錢嗰陣時咧，唔係即係你係 OK 嗰陣時，你唔好送一啲即係無啦啦送啲好平嘅嘢咯，即係無啦啦送啲 tester 嗰啲咁就唔係真係好好咯，會有啲失望。tester，真係係啊，即係嗰啲補助，係啦，嗰啲好唔掂，係啊，係嘛？但係如果我覺得配合所需送嗰啲嘢都 OK 嘅。但係嗱，雖然我暫時就好少收到嗰啲配合所需收到嘅嘢咯，就可能因為我係好中意防曬，但係冇咩人送防曬嘢俾我。喂，但係即係我都冇特別想要，我都冇特別想要嘅嗱，我真係太多啦，我覺得我已經自己一個已經買得夠多，同埋我係咯，所以我冇想要嘅，但係配合所需，我覺得係 OK 嘅，係咯。但係我覺得你都係講得幾好，水樽咯。我覺得我哋頭3可能真係變咗推介大家就係水樽，即係如果低啲預算就可能就係啲水樽啊嗰啲啦，唇膏啊嗰啲，唇膏啦係啦，之後中間預算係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你可以每日都有機會用到，同埋每個人都應該會需要嘅嘢咯。係啦，就係低預算係啦。我中間預算就可能。其實我唔似3低預算係300蚊、100蚊嗰啲，係咯，3萬嗰啲都 OK。其實1600蚊至1000，即係可能 AirPod 咯，AirPod 1000買唔到嘛？哦，可能1000幾都係嘅。我諗嗰啲係偏高預算，應該其實都可能係鞋咯，有啲鞋你可以買到噶。如果你真係知佢個 size 嘅話，一啲衫咯，一啲衫啊嗰啲。嗰啲平啲嘅袋都應該可以噶，我覺得。係咯。即係就咁一啲你覺得好靚嘅袋，即係韓國嗰啲牌子都可以噶，我覺得。都係，或者一啲係咯，但我覺得高預算就係啦，其實高預算就好多嘢乜都得噶啦，咁樣咯，係咯，所以我哋今日就分享咗呢啲咯。但係我覺得禮物真係。即係我覺得聽完可能真係有陣時你會發現你送咗一啲類嘅禮物，咁你就轉一轉咯。即係有好多可以偏好，即係有其他選擇咯。係啊，即係可能真係水樽啊嗰啲，所以大家就可以諗一諗啊，或者真係同一啲唔同嘅人，真係會送唔同嘅禮物咯。即係可能我哋有啲觀眾係男觀眾，咁就即係可以聽下我哋呢啲女仔嘅小心思咯。啲女仔真係 care 噶，覺得個禮物係真係好 care 嘅，其實都係啊，即係收到啲咩禮物係咯，所以我哋今日就分享到嚟呢度咯。係，你有冇啲咩想補充啊？大家唔好送一啲會令人感到好失望嘅嘢咯。係啊，我覺得寧願唔好送，就算咧佢表現出咧係笑咧，你要知人哋心入邊係喊緊咯。係啊，哇！你真係一針見血，係啊，我覺得最緊要係真係你寧願唔好送，係啊，唔好送咧，人哋仲可以幫你兜一兜，就係話佢可能下次先送，你一送咗咧就真係兜都兜唔到噶啦。係啊，同埋咧，我醒起咧，千祈唔好咧，有輕微少少離題，但係咧，你唔好話咩，你即係可能你想人哋送禮物俾你嗰時，你唔好話你今年買俾我先，下年我買翻俾你，千祈唔好講呢啲嘅，因為應該嗰個人就唔會有下次噶啦，即係我意思係，但係我冇試過聽呢啲，但係如果真係有呢啲，我都心諗下咯，係啊，係啊，咁大家就如果真係想送禮物就。盡量即係俾多少少心意啦，即係揾下啲實用啲或者嗰個人會中意嘅，就算好輕微，喂，就算普通嗰啲頭髮橡筋都好啦，即係嗰啲 scrunchie 啊，我唔知中文嘅，哇，髮圈係啦，髮圈都 OK，好過雪芳蛋糕咯，係啦，即係加頓嗰啲係啦，咁我覺得大家或者有冇啲咩？即係送禮，覺得係好送禮嘅禮物可以或者經歷分享下，或者災難都可以同我哋講，係啊，分享下俾我哋啊，係咯，咁就可以 comment 下咁樣咯。係啊，同埋大家記得快啲，唔好淨係聽 subscribe 我哋，唔好淨係聽我哋，係要 follow 我哋。因為我發現好多，我哋睇翻嗰啲後台資料係真係好多人聽，但係冇乜人 follow 我哋啊。
有啲人係唔中意 follow 我哋，唔知點解。咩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可能我哋有好多有趣嘅內容咧，係咪先？我哋可以分享我哋日常噶嘛，係啦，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 IG，follow 我哋 podcast，follow 我哋 Spotify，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係啦，各個平台係啊 follow 我哋啊，多謝大家。好啦，咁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哋嘅嗱聲分享啦，係嗱聲分享啦。我今日咧有啲嘢要分享啦。我分享嘅嘢有啲特別嘅，佢唔係一個牌子啦，係真係純粹一樣嘢，就係一個面片啊。我唔知你知唔知咩係面片？我知啊，即係好細嗰啲，係啦，好細一塊圓形嘅嘢啦，係白色透明啦，咁白色嘅一塊，有啲水分喺入邊啦，咁就俾你敷啦，咁就係有啲可能妝前用啊，就幫你可能叫做係唔係面膜啦，因為佢係偏平版嘅，就可能你會多數會見到一筒一盒啊，咁樣就平，但係就好平嘅，可能一片就好平好多啦，唔係 mask 嘅價錢啦，因為你一盒都係70幾蚊港幣咁樣啦，咁入邊有好多片啦，咁有啲推薦嘅牌子俾大家啦，就可能係一啲 ABIB 呢個牌子啦，呢一個係一個偏都幾好嘅牌子啦，或者第二個就係 Mediheal 啦，咁呢兩個牌子啦，咁一啲面片就可以化妝前用，或者你平時想敷下 mask， 但係又唔想成日敷咁貴嘅 mask， 或者你想即係補一補濕啊，或者護平下一啲毛孔咁就可以用咯，面片 yes，到你分享下。我要分享嘅係一個 shampoo 啦，即係洗頭水同埋護髮素，咁咧佢就係日本嘅 brand 叫做 Plus U。嚇你知啊？唔係你等，我哋係啦，有個叫 Plus U 啦，即係佢係 Plus EAU，即係法文嚟嘅。咁咧佢係我個 friend 推薦俾我噶啦，但係我因為日本有好多呢啲一次試用裝咁樣，好平嘅啫，100 yen、200 yen， 100 yen 啦。係啦，咁你就可以試啦，咁即係6蚊雞度啦，咁然之後咧，我試咗一次咧，我個頭髮真係幾好，真係好順嘅，所以咧，同埋佢係有3個唔同種類，有一個係貨你染髮嘅，有一個貨你想要佢光澤啲，有一個想佢順啲啦頭髮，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可以不妨試一試呢個洗頭水咯，因為佢都唔係真係好貴，因為有啲好好用嘅洗頭水可能要250蚊咁樣啦，咁但係呢個就100蚊，大概150咁樣啦，同埋真係我唔知香港有冇咯，但係可能香港都會有嘅。如果冇，大家其實我諗上網都有好多，但係呢個真係好 hit 咯。佢喺日本前排啲人係話係嗰啲喂，你買一個俾我試下，多謝。喂，好，我都想試下。美容室啊，嗰啲叫咩啊？hair stylist 即係整頭髮嗰啲人，佢哋自己都會用咯，係啦。咁所以同埋我個 friend 去咗2間嗰啲賣點講咧護膚品啊、化妝品呢啲鋪頭都賣晒啦，係啦，第3次先買到，咁所以我強力推薦大家可以不妨俾個機會佢試下用咯，係啦，大概就係咁，係啦，同埋好，你買個俾我試下。OK，多謝。係啊，好，係咯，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多謝大家，記住買我哋講嘅嘢，係，多謝，拜拜，拜拜。